在你嘅朋友，只要你開心，我哋都好開心。希望你可以做一個令你開心嘅決定啦。Hello，欣欣，一陣間發生咩事都好啦，記住保持鎮定，唔好有任何表情。最緊要咧就係望下隻戒指有幾大先。如果唔夠大咧，就唔好應承住。講笑啫，恭喜你啊！希望你之後嘅路一直有呢個人陪住你行，你會所有嘢都順順利利啦。Hi，慧欣恭喜你啦！你就嚟做人妻啦。咁你做咗人妻之後咧，就會係新嘅開始。咁我覺得你哋兩個係一齊開心嘅。我雖然未見過你男朋友，但係聽你講過，佢係你同佢一齊，你係可以做到自己，呢個好難得嘅。咁我希望你哋兩個之後嘅路幸幸福福、開開心心、幸福美滿。愛你。Hello， 阿欣，祝你咧成為新娘子之後咧開開心心。咁咧，我亦都想同阿朱星講喎，因為朱星咧已經成為咗丈夫嘅話咧，都希望你考慮下欣嘅感受啦。除咗要考慮自己之外咧，就會多咗一份責任。咁希望你都可以同阿欣咧相處得愉快。我諗咧就係其實就係咁簡單嘅啦，即係女人開心就乜都得㗎。你見我老婆咧就拍即係已經自己走咗去，係啦，就係做一啲佢想做嘅嘢，係啦，佢唔想做嘅咧就唔好逼佢啦，係啦，咁happy wife 就 happy life， 基本上老婆開心，提供到一定嘅情緒價值俾佢咧，你嘅生活就幸福美滿嘅，所以錫老婆啦，咁然之後就基本上就女人唔煩咧，就男人真係好幸福噶啦，祝你哋新婚快樂。許慧珠，喺你 say yes 之前，我有啲嘢同朱星講。你要錫慧欣多啲，唔可以成日令佢喊。就算 BB 出咗世都要最錫慧欣，因為老婆得一個。慧欣有陣時係吱吱喳喳啲，但係我知你知佢好愛你嘅。如果朱星唔應承，就唔好嫁俾佢。因為我得一個家姐，我最希望就係佢幸幸福福、開開心心，冇嘢 worry。等睇你戒指相，我愛你哋。Hello， 慧欣，知道咧你都將會咧踏入人生一個新嘅階段啦。我諗好多人咧都會同你講，你哋婚姻嘅一啲建議，即係大家要相親相愛啊，要互相尊重啊，互相忍耐啊。咁但係咧，我有陣時我就會想調翻轉講少少。其實某程度上咧，你都要忠於自己嘅感受，因為由細到大識你咧，你都係一個好為人着想嘅一個人。好多時咧，一啲感受咧會考慮咗別人先，但係忘記咗自己嘅一啲感受。咁但係我覺得結咗婚都好，其實咧你可以喺你老公隔離咧做翻一個小朋友咧，先係一個最開心嘅你，係啦。即使第時有咗家庭都好，都要勇於表達自己嘅意見，同你另一半講下你自己嘅感受。你自己開心，你嘅家庭先會開心嘅。祝你將來幸福愉快，有一個美滿嘅家庭。慧欣啊，你係咪諗定嫁俾朱星㗎？係我哋講嘢啦。結婚呢係一條好長嘅路，兩個人相處呢係要包容同埋忍讓嘅，先至可以一路行落去。有乜嘢呢，就要呢開心見誠攞出嚟講，就好似我哋咁樣啦，知唔知啊？嗱，慧欣啊，朱星你要記住啊，慧欣呢係我哋屋企最錫嘅女。希望咧，你哋可以好好相處，同埋咧，你要愛佢、錫佢啊！祝你哋咧永遠幸福快樂，愛你哋。